Amazing story, let's bring in bubbles, bubbles amazing. We on the planets, planets meet us friends. Amazing, amazing, the Milky Way. Amazing, yay, yay, yay. Amazing, yay, amazing, yay, yay, yay. 我哋唔會出唔到去啩？唔理點都好，我哋試下估啦。只要估得出答案，就有機會揾到出口噶啦。黃金寶會唔會係同佢嘅顏色有關噶？身體仲會彎彎地嘅話，黃色嘅我有見過。我成日食嘅嘢都係彎彎地噶。係香蕉。香蕉，我哋成個星球都係啊！果然係外星人啊！成功答啱第一條題之後，佢哋畫風一轉，瞬間去到第二個地方。哇！正當佢哋開心之際，阿里喺側邊又出嚟啦。激死我啦！我咁用心設計嘅陷阱，你哋竟然咁快就估得出？點解仲有噶？我唔答啊！睇嚟阿里嘅幻術仲未消失啊！你哋真係太天真啦！點解會覺得咁輕易就可以離開呢度？你哋就困喺度成世啦！唔緊要啦，我哋同啱啱一樣，將答案估中咪得咯。我哋嚟估下呢個啦。媽閣廟嘅另一個名係乜嘢？媽祖廟？好似冇反應，但係應該都有關聯嘅。呢個係咪都係名嚟噶？係啊，答案係媽祖閣。下次你哋就冇咁好彩噶啦。好彩咪卡莎你冇揀到放棄咋。而家我知道，只要相信自己就可以揾到答案啊！